錯啊！而家幾點啊？哇，7點半咯喎，家又遲到，咁搞錯，頂唔順佢。呢間餐廳價錢真係唔平咯，我呢排又要交學費，又要交生活費，真係有少少頂唔順咯，搞到我好有壓力啊！而家。其實我覺得都有啲貴。我都冇乜所謂啦，大家都係出嚟享受啫，我哋都係偶爾聚一聚。唔好急啦，間間都可能塞車啫，等一陣啦，冇所謂啦，好唔好？喂，sorry 啊，啱好塞車啊，考3個路口。第二點啫你上次食飯嘅時候你遲咗成半個鐘，之後唱 K 就直接成日放飛機，你叫你成班人等你咁耐，你好意思咩？你次話塞車啊嘛，咁你早少少出門口唔得㗎，而次都用呢個藉口，你咪當你傻㗎？你知唔知等你呢半個鐘啊？我睇住你份菜單手都震埋啊！上次食飯又係咁，專係嗌埋啲貴嘢，為此我食咗半個月杯麵咯。你知唔知呢排真係好煩啊？我又要自己出去賺錢，又要賺埋啲學費同埋生活費，阿媽又唔俾我錢，真係好窮咯。之後你要揀埋咁貴餐廳，又要等你半個鐘，等你半個鐘我早啲去翻工啦，都唔使咁早放。唉，真係好煩咯。點啊？嘈完未啊？咁耐都唔嗌嘢食，出嚟貴少少約到嘈冤巴閉，出嚟就係為咗享受㗎嘛。而家咁樣想點啊？咩意思啊？你自己咁輕鬆，又唔代表人哋咁輕鬆。我要自己出去賺學費，你阿爸阿媽俾晒你錢啦，你又唔使咁辛苦。我就嚟自己出去出街瞓啦，仲喺度咁話我，真係啊！其實我都覺得我咁辛苦安排，日日喺度 search 邊間餐廳好食，邊間餐廳嘅評價高，然後你哋一個二個咧就係識喺度，你一個樣就係識喺度話我。我只係想以呢一次難得嘅聚會，大家食好啲啫。其實收聲你又係咁樣，次次咧講完啲次唔講啦，問你又唔講啦，之後咧你 IG 嗰度喺度暗串人，咩意思啊你？係，我係廢物，全世界你最委屈啦。咁今日真係做咗出門口，咁架車又就罰咗，咁我都唔想咁㗎。咁而家想點啫？喂，大家停一停先。喂，你睇下，瑞華，你塊面都谷到紅晒啦，停下，你眼濕濕咁，唔好咁樣啦。喂，我諗大家需要冷靜冷靜。家喬，麻煩你同我瑞華出去唞一唞，冷靜下先。喂，善緣，麻煩你叫阿侍應斟啲凍水翻嚟，好唔該。好。搞咩啊？次都係我錯，我只係想大家難得聚餐可以食得好啲啫。冇咁難過啦，我知你嘅好用心㗎。上個月你幫家講功課講到凌晨，大家都知你真係冇講出嚟啫，你個心好在意大家嘅。喂，大家等等，我見到咧，大家嘅情緒都好高漲，不如我哋冷靜下，我哋出嚟食飯啫，想開心。喂，唔係嚟嘈交㗎嘛，倒不如我哋大家個個拎出嚟講，有乜嘢攞出嚟大家商量，就唔好為咗咁而嘈交。不過喺商量之前咧，我哋就唔好翻舊帳喎。嗱，記住唔好講粗口啊！話晒我哋識咗咁耐啊，無謂為咗啲咁嘅事嘈。咁你覺得大家拎出嚟講會唔會好啲咧？就話你咧？係嘅，因為我哋好難得齊人啊嘛，可以聚一聚。但係我問你哋去邊度食嘅時候，你哋又話冇意見。咁我咪自己揀咗間我覺得 OK 嘅餐廳，諗住大家可以食得好啲啊嘛。但係我就忽略咗價錢呢個問題咯，而且我都冇諗到原來停下壓力咁大啊嘛。我都係覺得呢個價錢有少少壓力咯。其實我都有問題，我唔應該對住你哋發脾氣。但係呢個價錢真係有少少問題咯，因為今次聚會我都驚超過自己預算咯。呢排學費同埋生活費真係搞到我有啲緊張。其實我覺得如果大家可以了解彼此嘅情況，咁可能會好少少啦。始終瑞華佢由頭到尾幫我哋安排咗咁多嘢，佢聽到我哋對佢嘅安排唔滿意，一定會唔開心啦。咁所以我都唔想令到瑞華佢失望。但停下嘅壓力都好大，因為佢負擔唔到咁大嘅金額。我成日因為遲到影響咗大家嘅氣氛，咁不如咁啦，我發起個遲到基金。如果邊個下次再遲到呢，我就擺啲錢就落去，跟住再拎翻啲錢出嚟食飯。同埋我保證會慢慢咁樣改㗎啦。下次出嚟食飯嗰陣時，可能搭鐵或者再早啲出門口咯，唔會令到大家咁尷尬。我都同意大家講嘅。咁雖然我嘅屋企環境好少少啦，即係冇咁大壓力啦，比起其他，但係咧，其實我都有壓力嘅。咁但係我都仲喺屋企攞錢，所以但我都係覺得出嚟食飯都係一次半次，所以我覺得冇乜所謂。所以我哋下次可以就翻大家嘅預算去揀餐廳，咁大家都會食得開心，聚會都開心啦。啊，係啦，我都睇見嗱，阿瑞華佢咁用心去揾咗間餐廳，
其實我都明白佢好想我哋食啲好嘢，咁亦但係我亦又要明白阿婷你嗰個經濟壓力嘅，咁所以咧今日阿嘉嘉因為遲到，就大家令到個嗰個氣氛變咗唔係咁好，咁不如咁樣啦，我哋今日我哋喺度食，咁咧但係咧就按照自己每個人嘅 budget，咁啊我哋就唔使每人點最貴嘅菜，自己可以能力負擔到幾多就點個菜。咁我諗大家都可以咁樣可以享受今次嗰個晚餐，好唔好啊？咁你覺得點樣咧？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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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都好樂意同大家傾下可以去揀咩餐廳。我覺得都冇問題嘅，只係預算咯。咁最緊要大家食得開心啫。喂，咁樣啦，我諗我哋以後咧就可以揾一個解決方案。咁樣咧，或者咁樣，我哋咧就再喺個 group 入邊咧就識個叫做聚會預算。我哋以後咧每次出嚟食飯之前咧，我哋就睇下每個人嘅 budget 有幾多，咁啊可以大家可以控制下開支啊，唔係淨係停下。其實可能到時候個個人我哋都有即係經濟壓力㗎嘛，咁啊變咗我哋又可以睇下，我哋就將價就貨，或者可以選擇更加唔同嘅餐廳選擇。咁我哋又可以揾間我哋自己又可以覺得價錢又合理，大家又可以接受。咁我哋又可以喺排聯組嗰度咧就得閒彈啲，我哋曾經試過又覺得大家都應該可以接受到價錢嘅餐廳，咁啊大家可以攞嚟傾下，咁你覺得點樣咧？睇到時候大家邊一個有意見嘅，就大家喺個嗰度提出嚟，就唔好似今次咁嚟到先至睇完個價錢，大家都唔開心啦，好唔好？其實如果大家都可以接受餐廳嘅選擇，又或者我哋事前討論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避免之後我哋會有爭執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可以提前睇下每個人嘅自己嗰個需求同埋嗰個想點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確保每一次聚會咧就啱大家嘅心水啦。我都好願意同大家傾可以食啲咩嘅，我都想知道你哋有啲咩諗法咯。咁我都願意參加，因為其實我都好想同你哋出嚟一齊啊，咁我就唔會有壓力啦，同埋大家意見都可以被重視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我會好好咁樣安排時間，再提前出門口，確保唔好再遲到。太好啦，咁啊大家都可以參與啦，開開心心咁食今餐啦！我哋做緊咩？快啲叫嘢食啦，我肚餓啦！